咁我媽咪咧就有一晚咧，佢係收工或者係收鋪啦。咁然後咧，佢就喺荔枝角嗰度搭小巴，咁就去呢個荃灣嘅。咁上車嘅時候咧，架車裏面咧總共即係開車嘅時候得4個人。咁個司機啦，一個男嘅乘客，同埋我媽咪，同埋一個女學生。咁跟住咧，佢就即係架車咧就得4個人，咁啊開車啦。咁一路咧都冇人上車，冇人落車。咁然後咧去到呢個荔景橋底啦，咁一個巴士站喺嗰度噶嘛。咁跟住咧無端端聽到有把聲就係話唔該，司機有落。咁跟住咧之後個司機咧就即係窒咗一窒咁樣，即係急一急架車，然後咧就真係駛埋去喎。但係嗰一度咧其實係唔可以落車噶嘛。咁但係因為嗰個巴士站後邊冇幾遠咧就係荃灣墳場。咁跟住個司機就真係停一停。咁跟住一停車嘅時間咧，咁車裏面嘅乘客咧都喺度望下望下，咁因為咧點解咧就係差唔多嗰啲乘客都係坐晒前面嘅部分啦，咁我媽咪都係坐第一、第二行，咁後面即係個女學生啦，跟住隔離個男乘客，咁好肯定後面係冇人㗎，咁但係咧真係有個女仔咧着住白衫咁樣，好長頭髮。喺後邊一路咁樣行前去，行到去司機位嗰度咧，即係附近啦，俾錢。咁跟住個司機咧就即刻即係唔睇啲錢，跟住咧個乘客落咗車啦，咁啊司機打開窗，將嗰啲錢咧掉出車出面，係啦，跟住好大聲話邪嘢咁講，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個司機咧就好快咁樣開車，好快好快，咁去到咧葵芳警署，停喺警署嘅出邊喎，跟住咧就擰轉頭同啲乘客講啦，即係嗰3個乘客啦，跟住就話我呢個車咧唔載你哋噶啦。你同我而家落車，我唔收你錢咁講。咁跟住司機就話啦，你哋記住，千祈唔好即刻翻屋企，轉幾輪嘅交通工具。係啦，咁跟住咧，我媽咪咧就好驚，咁啊即刻落車啦。咁個男乘客都落車，個女乘客咧就喺度話，即係另一個學生咧，佢就喺度話我未到㗎咁講。咁但係我媽咪就唔理啦，拉埋佢落車咯。咁跟住嗰個女學生就好似好彷徨咁樣，唔知做乜嘢咁。咁跟住我媽咪就唔理佢，拉住佢上的士，咁啊即係同佢一路喺度咁樣遊車河遊咗轉，咁跟住先劈低翻個女學生喺個警署。因為個女學生唔知道咩事啊嘛，完全感覺唔到。係啊，因為佢好驚啊，直情咧佢，因為大家都驚在就係佢哋明明知道嘅車係真係得嗰3個乘客一個司機，咁冇理由無端端真係會有個女仔嗌落車。仲要佢真係行前嚟俾錢落，大家都見到嘅要。係啊，大家見到㗎。嗱，為拗而拗下先，有冇機會嗰個上咗車嗰個女人啊嚇，一早坐喺上邊嘅？咁可能佢係瞓低咗，有冇咁可能咧？司機都應該知啩。巴點瞓低啊？唔知啊，可能佢自己咁樣累，即係點啊？即係好屈身啊，咁瞓低咗，有冇咁可能咧？我諗難啲咯。喂，但係另外想問下小維啊，即係當其時嗱，個司機咪收咗嗰個錢嘅，咁嗰剎那嗰個錢有冇即刻就變成溪錢定點？冇睇到啊，但係司機好快，因為佢直情咧即刻掉咗出窗出面咧，就好大聲話邪嘢咁樣。係咯，不過可能佢已經知道或者係咯，個司機同埋我諗個司機係之前可能遇過呢啲經歷咧，因為佢好快咁樣去到呢個葵芳警署，因為警署出面通常都唔停得車㗎啦。係，佢真係咁停喺度，然後仲要同佢哋講話我架車唔接客㗎啦。即係有啲正氣俾佢。係啦，即係我唔載人咯，同埋唔收佢哋錢咯。喂，但係佢都幾熟悉呢啲嘢，譬如話佢會建議你哋嗱，唔好即刻翻屋企住，兜幾輪車先。係啊，即係個司機就話你哋唔好即刻翻屋企嘅，即係同佢哋講咯，叫佢哋兜幾輪交通工具先咯，唔好即刻翻屋企咁提佢哋咯。好似一個咧即係解決嘅 formula 咁樣喎。我諗係咯，因為可能個司機係有經驗咁樣。我都驚。你媽咪咪見到淨係嗰個所謂嗱，如果當佢真係靈體先啦，咁係咪見到晒佢真係咁樣一路行出嚟俾埋錢嗰個過程？見到啊，完全見到啊。係點樣㗎？唔係，佢咪淨慢慢喺後面慢慢褪前嚟咯，即係冇話好清楚睇唔睇到，但係睇唔到塊面咯，肯定。咁睇到佢係着住白色嘅長裙咯，頭髮好長，因為咧佢係耷耷地低頭咁樣咧，頭髮遮住塊面㗎，即係由頭到尾咧，甚至乎佢落車嘅時候咧，都係冇人睇到佢個樣㗎咯。但係佢係好慢㗎咯，一切動作。嗱咁講喎，雖然咧佢真係咁樣出現咗啦，但係呢個靈體亦都冇惡意，佢真係俾錢㗎喎，係咪先？係啊，但係佢喺墳場嗰度，即係附近落車咁就有啲少少嚇人咯。咁啊，即係雖然話順風車都係咁話啦，即係可能安全起見咧，個司機叔都叫你哋咁樣即係做法啦，嗬。係啊。哇！如果而家係嗰啲即係小巴朋友咧，通知小巴咧，會唔會即係有機會同我哋講下，係咪有咁嘅 case 會曾經發生？即係尤其是係呢條線啦，而家仲有㗎嘛，係咪呢條？係啊，喺荔景橋底嗰度附近咯嚇。哇！好鬼驚喎，咁樣真係。香港大概發生喺5年前度啦。咁我哋住喺何文田某條屋村啦。咁咧就嗰陣時嗰架 lift 咧就係得6樓停一停，同埋係13樓停一停嘅。咁咧咁我哋嗰時夜晚翻屋企啦，咁就通常都因為屋村咧都會靜嘅夜晚黑。咁我翻咁一入 lift 咧就即刻撳掣，咁但係我未撳掣之前咧，咁自己13樓嗰間燈係着咗咯。咁後嚟跟住我都冇懷疑啦。咁後嚟跟住就
到架 lift 開嘅時候咧，咁諗住第一個衝出去快啲翻屋企啦，咁因為好靜到驚。咁但係咧，我未出去嘅時候已經咧聽到比我前面咧個高踭鞋個女人咧已經係行得好快啦。即係一開 lift 已經係聽到，即係有個女人着高踭鞋咁行咗出去先咯。咁當時真係好驚咁翻屋企啦，咁但係又唔敢話俾屋企人聽啦。咁後嚟跟住隔咗冇幾耐之後咧，我細佬又即係又試過咁樣啦，就話翻俾我媽咪聽咯。咁我咁即係話翻俾佢聽，即係我都試過咁樣咯。就係其實你覺得係一種咩嘅聲音嚟嘅咧？我覺得可能即係有個靈體咁就一齊同我搭 lift 咯。係，但係你就當然見唔到佢啦。我見唔到佢，但係你就聽到聲啦。一開 lift 係好清楚聽到有個即係隻高踭鞋嘅聲係咁角咁行出去咯。喂，咁我明白咧，就係你淨聽到喺個 lift 度慢慢咁行出去，喺你隔離嘅啲聲。係，直情一開 lift 嘅時候咧，就聽到佢已經喺我前面行緊嘅咯。咁但係 lift 嘅時候咧，佢冇發出任何聲音咯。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係出邊嘅聲音？應該唔會，因為係好靜嘅嘢，好靜，同埋喺你前邊嘅咁樣嘅。係啊。嗱，亦都肯定係高踭鞋聲啦。係啊，咁我細佬聽到嘅係高踭鞋聲咯。哇！我同我細佬都知道應該係同一個靈體咯。有冇話聽到咧？嗱，一開 lift 咧，聽到行到去幾遠啊？有冇話即係發覺佢邊間屋啊之類咁樣？因為通常一開 lift 咧，我哋咧一開 lift 大概係20步度咧，就一係就上樓梯，一係落樓梯㗎啦。咁就我諗應該佢喺嗰度就已經消失咗，應該大概10零步度咁聽到，個聲10零下咁就已經係冇錯。有冇其他嘅街坊都有咁嘅經歷啊？你知唔知啊？其他嗰啲就冇乜，即係冇乜點樣嘅同佢聯絡過咯。係。咁就係我同我細佬知咯。咁我家姐就未聽過咯。但係之後有冇事？有冇其他奇異嘅嘢？應該就冇啦。即係淨係聽到啲怪聲。上次聽到好似人喺 lift 裏邊同你一齊搭 lift，但係根本就唔見到佢。係啊，因為一開 lift 都成第一個我會出去，但係已經有個好大聲已經出咗去先。哇！但係都驚咯，係咪先？無端端。係啊。即係淨係得你同你細佬嘅啫嘛。係啊。係咯。好啊！另外想回應多個咧，喺關於頤和園嗰度嘅。上次我哋真係雲海所講嗰度啦。咁咧我就嗰陣時我大概係上個月咧去完翻嚟。咁咧我哋去個頤和園嗰度咧，咁有個後院咧就係俾珍妃住嘅。係。咁我哋咧就入到去嗰度就介紹啦，就話前珍妃即係俾慈禧軟禁啊嗰度。咁後嚟跟住咧，咁我哋都睇到呢套間屋咧係比較即係恐怖啊！咁好似有兩隻眼望出嚟咁咯。咁同埋佢哋前面嗰個湖水咧係一潭死水啦。咁我哋都即係都懷疑可能因為丟空咗咁耐啦，咁但係你團友咧有成10幾個人晚喺度講，就話哎呀珍妃即係話呢個後院咁靚，如果我哋死咗喺度住都好咯，點講埋呢啲嘢啊！咁後嚟因為我未聽雲海之前咧，我哋係我都唔知有即係呢件嘅故事啦。咁後嚟跟住咧，咁咧突然間冇幾耐之後，個天咧啲雲咧啱正一個後院嘅啫，咁咧就全部黑晒啊！咁但係出面咧就係冇嘢，即係一線之隔嘅咋。出面係冇晒嘢喎，咁咧係去珍妃嗰個後院咧就係全部嗰啲成個天黑晒咯。咁後尾跟住咧，我同我男朋友就話即係大家望一望，因為我哋都要去北京，即係去啲地方唔會亂講嘢噶嘛。咁其中有兩個團友咧，直情咧喺個橫嗰個即係攬出去個後院嗰個門嗰度咧，即係撲低咗咯。嗰個因為後院嗰度有2個梯級咁樣，就撲低咗咯。係咪佢講呢個説話嘅？但係又唔係佢講。唔係佢講嘅。係咯，係另外嗰個團友講，但唔知點解佢哋兩個會撲低咯。唔係，但係會唔會惹到即係其實咁樣啊？俾大家顯示一下力量咁樣啊？係啊，我哋嗰時有20幾個團友，咁咧全部入晒後院嗰度，個導遊介紹咯。咁嗰啲其他有好多就去即係有其他10幾把聲喺度講，就話哇呢個院後院好靚啊，點啊，即係講埋晒呢啲。唔係靚唔緊要啊，但係你講埋嗰句先重要。係啊，佢如果死咗喺度住好啦咁嘅咯。係咁，但係都冇特別嘅嘢發生喺嗰啲講嘅朋友身上邊係嘛？反而冇講嗰兩個撲低咗。咁可能純粹少啲意外嚟嘅啫，或者可能。唔關事嘅。只不過都警戒啦，你諗下，突然間天黑喎，無端端。係好奇怪啦！突然間係即係突然間係好陰森咯，覺得係感覺。即係如果你咧特登攞個解釋咧，就話突然間風起雲湧啊，唔知道啦嚇。即係後尾佢哋聽完雲海講嗰就可能係即係都有啲關係咁樣。講一個就近排呢幾個禮拜發生嘅，就我朋友嚟嘅，就啱啱其實而家我都同佢一齊，不過佢喺出面食緊嘢，我費事，因為佢老婆好驚嘅，唔可以話俾老婆聽嘅呢單嘢。係，如果老婆知道就好大鑊噶啦。咁咧就佢個仔咧，佢其實咧嗱，佢屋企咧就佢啦，就同佢老婆同埋個菲傭同埋個仔大概係唔夠2歲啦，歲零啦。咁個仔咧每一到夜晚咧2點鐘咧，就突然間夾起身嘅。2點至3點個 range 就計起身去玩，即係坐喺度玩嘅。咁一路落去咧，其實佢自己佢嗰個老豆都以為佢係咪細路仔，唔知即係或者醒咗，唔知咩事。咁但係呢段時間就過咗一段，都好多個月下啦，即係不停都突然間一個禮拜可能有2-3日都係咁樣。咁
咁再加埋佢一排咧，早2個月度咧，佢1個零月度咧，佢個菲傭咧做下嘢個眼角膜突然間跌咗出嚟。即係直頭跌咗眼角膜。con 又有一跌隻眼角膜。冇錯，係咪好奇怪？係咯，即係你諗都諗唔到點解個無啦啦跌眼角膜㗎。咁好啦，即係咩都好啦，即係信與唔信都好。咁啱呢度咧，其實元朗你知都幾多啲師傅啊，係咁就揾咗個師傅去幫佢睇睇。其實咧，但係你要明白，佢老婆就好怕呢啲嘢嘅，根本你冇可能話揾個師傅入去佢屋企睇。如果唔係，佢老婆即係搬，講都唔使講噶啦。係。咁咧就佢個師傅嗰日咧就其實我呢件事咧我就聽個師傅成個過程講俾我聽。咁你點做咧，師傅？咁佢話冇啊，我就即係當然知道個地址喺邊啦。係。咁我咧就夜晚，佢話佢夜晚就派佢啲鬼仔啦，咩都好。其實你點解你哋去係中山啊啲咩阿姑嗰度咧？即係阿姑話嗱，你屋企係咪嗰個櫃裏面啊放咗乜嘢嗰啲咁嘅嘢啦嚇？係。其實就類似咁樣，佢哋係派嗰啲嘢去睇嘅。咁嗰陣時就每一次就到佢話佢同佢講佢，咁你個仔幾時會咁樣起身呀？咁佢2、3點啦咁樣。咁好啦，咁佢就嗰個時間就做法事嘅。咁去到嗱，呢個就係個師傅講俾我聽。去到佢就見到一個好長頭髮嘅女人，即係派個鬼仔。其實佢即係識個心靈感應嘅兩個係，即係感應個鬼仔見到嘅嘢咁樣啦。即係佢講下咁樣啦。咁啊，見到個女人好長頭髮嘅。咁個師傅話：佢同我講啦，我第一時間問佢，好簡單，你唔好嗱，唔該你俾個樣我睇，唔好俾個肉酸嘅樣我睇咁講。嗰個鬼咁講，喂，你唔該你俾個好啲嘅樣我睇咁講。咁後嚟咧，咁個女人咧就俾咗樣佢睇，我話點解係咪好算㗎？唔係，其實係一個40零歲女人。咁啊，佢問佢點解會咁樣？佢話其實咧，佢嗰間屋嘅下邊咧，即係嗰啲你知元朗嗰啲村屋咧，即係嗰啲西班牙式，其實佢副骨就埋咗下邊嘅。因為佢唔打地基啊嘛，即係搬村屋佢唔會打地基好深噶嘛。咁其實呢個女人副嗰個骨咧就埋藏咗下邊嘅。咁咁啱就係佢個仔。或者佢菲傭啦，即係接住個仔，即係成日，即係佢兩公婆成日出去做嘢，翻大陸啊成。咁可能接觸得多啦咁樣。咁其實跟住佢嗰個女鬼就同嗰個師傅講嘅，其實我都想走，但我走唔到。即係同翻講，我走唔到，我都好想走。跟住佢話咁佢又冇搞個細路嘅，其實係佢個仔見到佢嘅夜晚。夜晚見到佢。咁其實日子耐咗，個仔嘅魂魄咧就甩咗少少啊。即係3魂7魄嗰啲魄咧甩咗，有少少甩咗，咁變咗佢一到嗰個時間咧，佢就會趌起身去，即係好似吸引咁樣啊！即係個人咧就入咗佢，即係每到一個時間就會唔知點解起咗身咁樣去做一啲嘢咁樣，定咗咁樣。你諗下，1歲零2歲仔咧，講嘢都係未都講唔到乜滯。咁但係佢係咪真係同個姐姐玩緊㗎？見佢啲動作啊嗰啲咁樣。其實佢見到個姐姐，佢以為係個工人。明唔明？佢以為工人。同緊去玩，咁個工人亦都點解會甩眼角膜咧？就呢個我唔知啦，即係可能，即係或者係始終嗰間屋有咁嘅嘢，就可能係啲比較邪氣少少，對身體有啲問題咁樣啦，係咪？咁好啦，咁佢咁樣講完，咁我聽嘅啫，係咪？嗱喺佢咁樣講完，咁佢話佢會同佢做啲嘢嘅咁樣，咁當然等佢老婆唔喺度嘅時候，佢會去屋企同佢搞啦，即係搞啲咁嘅嘢。嗱好老實，Emma，我哋聽完，心諗嗰句。喂，你講嘅啫，你講見到個女人幾廿歲啫，即係係咪先？你唔好證實噶嘛，你唔通你落去掘佢條骨係咪咧？係啊，條屍出嚟咩？我哋嗰啲，你知我哋即係似成日玩靈探物估，即係講真就即係而家有啲差異噶嘛。喂，你講你話你咩師傅啫，真定假係咪咁樣？好啦，咁我都係抱咗啲半信半疑嘅態度啦，即係聽完就算啦。佢話OK 啦咁樣，咁佢又幫我搞。到夜晚，咁咧我就即係喺條街度咁食飯，咁啊同埋佢啲朋友食飯咁啦，咁啊見到佢個哥行埋嚟，就同我講：喂，阿 Lock 啊，哇你都唔好唔信啊，講樣嘢俾你聽咁講啊，咁佢叫我 Lock 嘅，哇你知唔知啊？阿師傅咧去咗我細佬間屋嗰度睇啊，話咧見到其實我知啊嘛，因為我聽咗師傅晏晝先同佢見到佢師傅同我講，哇見到咧有個女人40幾歲長頭髮就咁講。哇！你唔知我嗰陣時啱啱搬入去嘅時候啊，幫我細佬搞裝修啊，隔離個阿婆同我講啊，佢話：喂呢間屋咧有個30零歲女人喺度喎，講跟住佢話有30零歲女人，
係啊，晚夜晚好長頭髮㗎，唔知咩樣咁樣。阿婆又見到30幾歲嘅，但係講緊嗰時候講緊4、5年前嘅事嚟嘅。咁啊對照啱啦，係啦。係啦，跟住咧佢就同咗細佬講，其實佢話細佬隔離阿婆話呢間嘢污糟喎。跟住話阿哥算啦，你知其實3、4年前啲樓價都好貴，佢嗰度係比其他嘅同區嘅單位平2000蚊，門口仲泊到2部車嘅。咁你唔能夠唔租啊？佢話，即係同埋咁大地方咁正，你冇辦法，有鬼都即係都冇辦法咁講。咁佢話住住先啦，咁樣即係試下先啦。咁但係一路住落，佢哋兩公婆係冇嘢，一路落去都冇嘢。咁只不過係佢個細仔可能即係你知細路仔如果眼係純啲嘅話咧，就真係會見到呢啲咁嘅嘢咯。咁點先？有冇搬到咧？最後？冇，唔搬，都唔搬。而家個師傅搞緊㗎，同佢搞緊啲嘢㗎。即係我又未知道進一步係點啊！進一步我一定會同你講。而家會搞緊，因為係一個多零禮拜發生嘅事嚟嘅嘢。咁但係點搞咧？嘅意思係幫佢搞啊，叫佢帶翻個女人走。我帶佢走。跟我都問個師傅，喂，佢副鞋骨下邊喎，係咧，個新軀殼嚟嘅啫，佢冇用㗎。其實一個人死咗，嗰啲軀殼係唔要嘅。其實個靈真係最緊要，你要引導佢帶佢。因為個師傅講好多嘢俾我聽，佢話南亞海嘯啊，佢話咧，因為有人請佢嗰度超度，佢話佢見到成隊鬼佬，即係好似操兵咁，湧去機場。去機場啊！孭晒行李咁樣行去機場，翻屋企，真係要翻屋企。呢個師傅好多古靈精怪嘢。呢個師傅又喺元朗。時間先講，聽唔聽到過？嗱，我想問翻先，呢個師傅都喺元朗噶嘛？係咪你話？元朗㗎。喂，搵日帶我入去見識下佢啊，認識下佢。佢係同我講，佢捉鬼捉咗20年。咁勁？佢專長捉鬼嘅，好堅嘅。嗱，我又唔係好咩啦，我即係點講咧？即係我其實咧以前咧我就聽我就唔覺，但係好似呢單嘢咁，我覺得幾 match 喎，幾 make sense 喎，係咪先？即係如果你話佢阿哥唔夜晚同我講嘅，咁個個都咁講㗎啦，個個又見到呢件見到嗰個咁樣，即係佢都有同我講呢啲嘢嘛。就算同你講，好似講嗰啲靈探咁樣啦，即係佢話喂，點解咧？我哋靈探咧有時咧點解成日都見唔到嘅？即係話我哋成日去睇人話嗰度好鬼猛嘅喎，點解我哋成日都見唔到嘅？咁其實佢都同我講，唉，我同你講啊，俗語都有講，鬼鬼祟祟啊嘛，鬼永遠都鬼鬼祟祟㗎。你哋一班人去，佢點會同你俾你睇到啊？俾你睇到嗰啲，佢都話嗰啲係好，即係揾錢報仇對象㗎啦，即係唔係你平人去睇到嘅。所以佢話基本上，你哋去靈探，你哋點去靈探都好，你哋想睇到影到，其實係好困難，即係好困難。佢自己都咁講。喂，點啊？其實我覺得佢 make sense。你係咪想交多單先？咁耐冇打嚟，交多單先啦。再講多單得嘅。咁咧嗱，我就喺元朗咧就搞緊間食肆啦，可能你 Facebook 見到我整緊食肆嘅。咁咧嗰間食肆咧就我可以首先同你講，有20年歷史嘅，上一手啊講緊20年歷史。咁佢係做澳門嘅食品嘅，亦都出名喺元朗好出名。阿文諗到啊，而家佢唔做啦。住元朗係咩？咦，你都元朗區㗎？住元朗人嚟㗎。係咩？咁點稱？阿文啊，我叫阿文。阿文哥，係唔好客氣話英雄哥。喺都係冇啦，我驚爆咗好型唔好。好啦，緊要啦，你講附近啲咩建築物都得 OK 嘅。下次嚟請我哋嚟請我哋食嘢得㗎。建材街嗰邊啦嚇。OK。建材即係嗰邊啦嚇。咁咧就嗱嗰間嘢就佢係專做澳門嗰啲特色小食嘅。我諗其實住元朗好多人都知啦，做澳門嗰啲。一個地區好出名嘅嘢食咁樣嘅，但我同你講，Emma，即係我話俾你聽，呢間鋪嗰個老細1個月前走咗之後，我1個月後接手嘅，我唔係1個月後接手嘅，1個月啫，時間1個月。我哋收鋪嘅時候，中途有好多人睇完個個都走，唔敢租。點解咧？唔敢租。見到嘢。我話俾你聽，嗰間鋪裏邊係點？嗱，我拍檔租嘅時候咧，我一開閘一睇。我就見到佢前面有一個3不像嘅物體，即係嗰啲陶瓷公仔啊。象唔似象，狗唔似狗，獅子唔似獅子，我唔知咩嚟嘅，白色陶瓷瓦嗰啲白瓷嚟嘅。咁有啲金銀嗰啲裝飾品，我唔知咩嚟嘅。其實我想影嘅，我諗住影完俾你睇啊。不過我又驚，費事唔知咩得罪咁樣啲嘢。好邪啊！嗰啲唔知咩嚟嘅。
佢就擺喺度供奉嘅，有啲符啊咁樣擺喺度，我唔知咩嚟，所以我唔敢搞嘅。哦。咁我一路我就冇出聲，咁我就哇，總之一入去咧，你一開鋪嗰間鋪一出嚟啲氣味咧，係你好似你對臭物擺咗個櫃桶嗰度咧，濕咗喺度發毛咧，幾日開咗啲味嚟嘅，係臭到咁樣嘅。佢前後鋪嘅，前鋪好啲，後鋪裏邊係點啊？雷生春你知邊間啦？知，係嘛？係咯。嗱，雷生春形容你見到外表，你諗下佢裏邊係咪好難嘅先？係嘛？佢後鋪煮嘢食嘅地方，基本上就係雷生春裏邊再抌個炸彈落去，炸到啲嘢爛晒。裏邊啲老鼠，我開咗入邊睇，有3隻死貓喺裏邊。死貓係得翻陣皮。哇！係一竇老鼠喺裏邊食緊隻貓。哇！老鼠食。咁你諗下喎，即係你諗下點解食環署唔可以釘佢牌啊？我同你都唔講曱甴，我同你講，我話俾你聽，超過100隻。你諗下，唔好講佢幾耐，1個月啫喎。我同你講啲老鼠一竇竇喺裏邊啊，係嚇死你。即係你諗下，基本上有一個咁嘅鋪頭，你冇可能啲人會入去食嘢嘅，啱唔啱先？當然，咁點解你會搞咧？冇辦法，因為元朗咧就係其實佢個位置係幾好嘅，所以我就將佢全部拆晒啦，話俾你聽，基本上全部拆到爛晒，真係一路即係嚇死你嘅，拆到咧好恐怖啊！已經全部將佢全部嘢拆晒，所以個裝修費係好堅。嗱，呢一個只係污糟嘅恐怖啫，咁實際上嘅靈界係點樣先？唔係因為點樣咧？我要先講俾個背景，係咪先？好啦，咁我就。呢個師傅咧就我啲拍檔咧就揾咗呢個師傅，其實嗰日去睇啲財位嘅啫，係咁就擺啲位置嘅。嗱，我冇同個師傅講過，佢間鋪裏邊有咁嘅像啊，冇講過俾佢聽嘅。同你講，其實我依家位置喺間鋪隔嚟嘅，真係真係唔俾我講。係啊，嗱咁好啦，咁啊講到咁啊叫咗個師傅，其實個師傅咧就走去諗住睇啲財位嘅。咁咧佢一開嘅時候，其實我唔喺度㗎，我唔在場嘅。係。咁我睇財位嘅時候咧，佢見到一開後鋪睇時候嘅，同我拍檔，咦有幾件嘢喺度咁講。晏晝1點鐘，嗱我同你講啦，其實咧我哋應該7月尾嗰陣時候，7月尾30度到，係天氣好熱，係熱到即係你知呢個7月係好熱，7月底嗰個天井啲風係轟咁，即係冷氣咁樣飛出嚟，係好堅嘅。我話咧係呃你，即係真係好堅。我可以同你講，我寫擔保。跟住咁，我個師傅話喂，有幾件嘢喺度喎。咁原來咧就另一間鋪咧就養咗3個鬼仔，就擺咗喺個天井，韞咗落個天井嗰度。係咁所以咧就當然佢就即刻走去收咗佢啦，捉咗佢啦。咁其實呢個過程我又可惜啲，因為佢捉完之後咧，我就啱啱揸車到。你睇唔到？拍檔講俾我聽，係啊，佢話喂捉鬼咁講，我話咁捉鬼咁好，我大佬我早餐諗住食嘅1點鐘捉佢，食都唔食啊，即刻過嚟睇啊，咁好啊，諗住拍埋嗰啲上 YouTube 啦，大佬。冇錯。嚟到捉咗，唉，算啦，唔緊要。跟住佢同我講，我嚟到已經叫捉咗出嚟啦。咁我開頭以為捉鬼係要開壇作法嗰啲咁嘅嘢啊嘛。咁我問師傅，師傅你點捉㗎嘛？其實唔係啊，呢啲鬼仔佢哋有佢嘅法去捉啦嚇。捉完之後佢同我講，佢話我話點解會養啲鬼仔喎？梗係啦，就係呢間鋪你自己諗到啦，邊度有人嚟會食嘢㗎？跟住佢問我嗱，頭先嗰個係咪阿文兄啊？係嘛？係你好。嗱，或者你嘗試下，或者你應該知道新 B 仔，即係近合益路嗰邊買 B 仔有新街後面。冇錯啦。嗱，corner 位咧就有間咧就係食咖喱對面㗎。咁嗰間嘢咧就永遠咧下晝先開門嘅，朝頭早唔會開門嘅。即係近下晝黃昏先開門嘅。但好奇怪，嗰間嘢咧越夜越多人嘅。咁多年都係。咁你就慢慢會諗到點解會咁。等我呢幾日過去睇先。係啊，嗰個師傅同我講，佢話其實佢養嗰啲嘢，講真喺一度，就算食環署，即係我都問個師傅係咪嗰啲咩叫鬼陰霾，即係食環署嚟睇佢走。係我問佢係咪即係嗰啲叫鬼陰霾？佢話其實又唔可以話叫鬼陰霾。即係其實一笪地方好陰寒嘅話咧，你啲人係唔會入去，即係自己個人嘅靈啊，你都唔敢入去啊。即係你唔係玩，喂，唔係我哋啲玩靈探嗰啲啊嘛，係咪先？
即係你無啦啦你見到有個好似太平間啲亂撞缸嘅嘢，你無啦啦衝入去做咩啫？即係其實佢嗰個後門啊，嗰個煮嘢嘅地方咧。係好似嗰啲荒山野嶺擺棺材嗰啲地方咁樣嘅。但會唔會啲嘢真係好好食啊？就係因為嗰啲嘢煮出嚟啲嘢先至好食啊嘛？會唔會啊？文啊，我同你講，我話俾你聽佢點樣煮。嗱，佢有個叫做漢嗰啲包啊，即係嗰啲蒜蓉包啊。你知唔知蒜蓉係點整出嚟啊？係攞個洗衣機，佢平時洗衫個洗衣機，揼啲忌廉，揼啲蒜落去自己攪。攪完出嚟俾你啲人食。洗衣機之後咧，佢自己啲制服咧又掉翻落個洗衣機嗰度自己食。咁你諗下點會食？我希望阿文你冇阿文哥你我應該冇嘅，但係我諗我食咗都唔知。佢燒嗰啲豬扒一路燒啦，上面有幾隻老鼠望住佢嘅。哇！嗰啲夥計講俾我聽嘅，直頭啲老鼠係跳佢啲豬扒啊成嘅。大鑊啦！邊個食過？舉手。即係我都同你講嗱，唔好話講乜嘢邪定唔邪啊嗱。之後呢個師傅捉咗佢走之後，咁我都問個師傅，咁嗰啲你會點樣去處理呢幾隻咁嘅鬼仔咁樣？咁冇啊！如果佢要走，我會走得佢自己走；唔走就幫我做嘢，即係好似佢夜晚放出去幫佢睇嘢嗰啲咁樣。其實係咁樣用嘅。咁樣啦就係啦。啊，佢就會咁樣用嘅。即係如果你中意走嘅，我放你走；你中意點樣嘅，即係咩啦？如果你唔走嘅你就跟我，即係好似收僆咁啊！你跟我，我就放你出去做嘢咁樣，幫我做嘢。我有屋俾你住，有飯俾你食，咁你咩成咁樣啦嚇，供奉你咁樣咯。咁我跟住咧就好啦，就呢件事諗住完咗啊！其實我都因為佢捉咗已經封晒位做晒。過咗2日，突然間我拍檔開鋪，見到啲符燒咗放喺個 corner 位嗰度，即係佢個鋪後鋪嗰位嗰度，燒咗紮符啊！啲煙灰咧，燒唔晒，咁有啲符咧黃色紙咁黐晒喺度，一堆咁樣。咁你肯定知啊嘛，你點會唔知？肯定係燒符啊嘛，唔知邊度燒啲咁嘅衣啊定符喺度。咁啊第一時間一打俾個師傅啦。喂，師傅點解？喂，你鎖匙轉咗未啊？我未啊，未轉㗎。哦，上手嗰啲嚟清理埋啲手尾啫，諗住咁樣。咁就肯定證明就係之前呢間鋪就有人喺度養鬼仔去做嘢。佢同我講，佢話咧做得呢啲嗰啲咧，你養鬼仔咧做飲食啊剩啦，嗰啲人咧係鬼迷迷嘅，即係永遠咧佢話你夜晚咧你去睇下嗰啲人食嘢咧，嗰啲樣好瘦啊，上咗年紀啊，面青青啊，食完啊走好瘦啊佢話通常係咁噶，佢話咧你唔係啲人正正常常一對情侶，你係唔會坐喺嗰度食嘢噶嘛，係咪先？哦 ，OK， 原來咁樣啊，大鑊啦真係。係啊，所以你第時咧，你去嗰啲打即係嗰啲咩，你見到啲人個喪屍咁樣面青成白麻甩佬一條友喺度嚼完啊走嗰啲啦，佢話。佢即係我都同佢講，咁佢點引㗎？佢話其實我都有問佢話，係咪嗰啲人行過，即係揾隻手揞住眼啊，扯佢入嚟。佢話即係佢就講佢，即係佢又話俾我聽，人咧就3078啊嘛，係咪？你人差嘅時候咧，啲靈咧係隨時飄嚟飄去，即係唔定嘅，即係唔定嘅。其實你去咗，佢扯咗你埋去，你根本唔知咩事。你係諗住食嘢啊嘛，我肚餓喎，食嘢喎，咁咪坐低咯。其實你嗰下你就唔會諗想食乜嘢，坐低咯，咁近坐咯就食咯。喂，但係喂，我想問你啦，咁你而家就未開鋪㗎係咪啊？未嘅，將會。咁你點算咧？你會唔會再請翻啲鬼仔翻嚟咧？係咯。呢個節目唔會啊！我哋好正。請翻可以啲生意好啲。係啦，請翻嚟啊嘛！啲嘢亂咁煮都有人嚟食，冇錯。生意啊，正路生意搞到乾乾淨淨啦，全部封晒、清晒，全部拆晒佢。哇！我即係將成個歷史影出嚟嚇死你嘅，真係。你諗下嗰間後鋪裏邊有3隻死貓，俾啲老鼠食到得翻陣皮嘅，你諗下嗰啲咩鋪嚟嘅？即係你諗下荒山野嶺嘅停屍放棺材嗰啲亂葬崗都冇咁肉酸啦，啱唔啱啊？係，所以真係好核突嘅。阿華英啊，我想問你一樣嘢，其實你知唔知個師傅咧將嗰啲鬼仔咧收咗之後係收去邊度咧？例如會唔會話揾個樽？會唔會揾個樽載住佢嘅？佢會唔會？我唔會啊。佢就同我講咧，係其實嗱，我見佢咧就擺喺隻手裏邊，擺喺手入邊，手臂度。好似。點講咧？佢好似一掃咁啊，入咗去心裏邊。無形嘅，佢咁樣做啊，一掃就入咗去心裏邊，即係好似嗰啲孫悟空咧吹啲毛咁樣，咁啊，跟住一掃咁啊，入咗去心裏邊。
哦，咁樣。跟住佢話會返屋企會放出嚟，但嗱我真係冇問咁多，即係有機會啊 Emma 自己問下。你帶佢先啦，你帶我揾佢啦。好嘛？我就真係因為佢咧就又同我有時，因為我覺得佢即係呢個師傅就覺得幾古，即係你睇個樣咧都覺得佢好古靈精怪嘅。所以我覺得又即係好過癮咯。即係佢有人請佢去英國買埋機票俾佢捉鬼嘅，即係嗰啲我諗佢遊翻有機會咧，咪等佢講俾你聽。即係買埋機票俾佢去英國喎，請佢連埋徒弟一齊捉鬼嘅。即係你諗下，如果佢個人係冇料嘅話，啲人都唔會咁你去大佬加埋啲徒弟幾個，你估平咧？包食包住啱唔啱啊？我咧就啱啱喺九華山翻嚟。九華山，好點樣？咁咧就上去，其實係做功德。係。咁咧就喺一間山上面嘅廟嗰度住。咁你有冇見過廟咧就正常就好靜噶嘛，係咪先？係。咁我哋咧就第一日去就4點，即係先，我哋喺機場仲要搭車搭4個鐘去嗰度嘅。咁啊4點鐘就去到，咁啊食飯，食完飯師傅就帶我哋上廟嗰間賓館。係。咁啊上到去咁啊6點零鐘啦，即係咁啊我哋3個女人就住一間房，咁好啦，咁啊沖完涼即係沖涼咁啦。咁咧忽然間我第一個聽到咧個廟度有人唱卡拉 OK。哦，唱緊咩年代嘅卡拉 OK 啊？咩歌嚟㗎？唔知佢唱乜？唔知唱乜嘅，總之有人唱歌啊咁樣。係女人唱歌。哦。咁我所以我諗你唔知，我諗你知我係邊個啦。咁啊，我以為我自己成日都即係都感應到啊睇到噶嘛。咁我以為我自己聽到啦。咁冇啦，我個朋友就話問我你聽唔聽到啊？我話你聽到咩？佢聽到咁喎。咁我話唔知啊咁咯。咁跟住搞冇啦，你就聽到個男人唱大戲。咁冇啦咧，咁隔離房嗰個師姐咧就突然敲我哋門，就同我哋講，忽然間同我哋講話，如果你哋夜晚聽到啲咩聲都唔好驚，你哋念經啦咁。咁好啦，我哋唔理佢啦。咁啊一如是幾日啦。咁啊，因為我哋其實就要去係有個地藏王菩薩開光典禮嘅。咁我哋就邀請咗上去嘅，因為我哋做夠功德就可以參加嗰個典禮。即係好莊嚴、好隆重啊！成10萬人去嘅嗰次。哇！Okay. 好犀利㗎！我諗如果你睇報紙都會有。咁啊，因為我隻腳咧就唔係好行得。咁啊，因為可能我第一日就行咗差唔多1萬級樓梯上去嗰個廟頂。咁我就隻腳就腫晒。咁就跟住佢哋有啲節目都去唔到。咁啊，有一日咁我就食完個晏晝，咁我就話你哋去啦。咁我就即係翻賓館休息。咁嗰日其實就係第2日就走㗎啦。咁我就翻到去，因為好早起身啊，日日都要半夜3點起身，4點鐘出門口。咁我哋就我嗰日就諗住翻去休息下啦。咁啊瞓咗一陣間，有人敲門。咁我就喺嗰個電眼嗰度睇下，咁啊冇人。咁我唔理佢啦，轉頭行，又敲門，又睇又冇人。第3次敲門我就開門，都冇人。咁我閂道門，閂完道門行翻入去，我就又見到個女人坐咗我張床嗰度。哇！咁快脆？係。點啊？背住你啊？佢望住我笑。哦。咁我就不嬲，我都同你講噶啦，我就當睇唔到啊。咁啊好啦，我唔理佢，咁我就繼續坐喺度，就等我啲朋友翻同我去食飯。咁往時你知大陸我早食飯噶嘛，6點鐘就食飯噶啦嘛。咁嗰日唔知點解7點幾佢哋都未翻嚟接我食飯喎。咁我就覺得好怪。咁我諗住打電話俾我朋友啦。打唔到。個電話咧就出咗一句嘢，就話你冇申請到個網絡啊咁喎。咁我話咁怪，咁好啦，咁我打俾我朋友嗰個姨媽，又係打唔到，又係嗰句嘢出咗嚟。跟住咧我就 send 個 message 俾我朋友，都係唔得，又係嗰句嘢走咗出嚟。咁我就知道有嘢，咁我就冇啦，我就見到個廁所門口就企咗一個喺度。即係2個。係，跟住我就話啦，我話唔好玩啦，我走噶啦，我話。我今晚住埋今晚嘅咋咁喎，跟住我就見到咧2個都行埋嚟，即係行埋嚟我度啊，我寒啊，跟住我就驚，咁我就黑埋隻眼，就唔理3七21，就走喺個門口度開個門就飆，即係個條走，即係我隻腳係腫晒行唔到嘅，但我唔知道嗰個 moment 我可以一個箭步咁樣，我住5樓嘅因為係，
咁我就衝咗落去下邊大堂。咁啊大堂咧，我就跟住我再喺個大堂打電話，我打到咯喎又。係。咁啊跟住好啦，咁啊食完飯，咁佢哋落翻嚟接咗我食飯，跟住翻到嚟食飯咁啊沖涼啦，因為第二朝都要一早出門口去第度。咁我個朋友個女朋友，咁佢都好驚呢樣嘢嘅，咁佢就話：我晚晚沖涼咧，即係大家都女人，佢話我唔閂門啊咁喎。咁好啦，咁啊嗰晚我唔理佢啦，咁啊我就係後尾沖涼嘅。咁跟住，我忽然間聽到佢個廁所門叭閂埋一聲，跟住又開翻，跟住隔冇耐又第二聲叭閂埋又開翻，跟住咧跟住我就聽到我女朋友嗌：你開門啦，開門啦，開門啦！就鎖門鎖都開唔到。哦，即係其實有嘢玩緊佢喺度開閂嚇。咁樣跟住咧，我就喺嗰個窗個凳嗰度咧，就見到坐咗個女人。跟住我就自己同講，我話嗱，你哋唔好玩我啲朋友。你俾佢出嚟啦，我話。佢只不過借個地方沖涼嘅啫。咁冇耐咧，咁我哋有個和尚同我哋去噶嘛。咁個和尚師傅敲門，個師傅一敲門咧，道門就開到啦。咁跟住第二日，咁第二朝我哋一早又係出去啦。咁我嗰個女朋友就同我講，其實嗰晚之前，即係嗰晚個女朋友就成晚唔敢瞓啦已經。梗係啦。佢好驚。咁啊晚咁鬧我傾偈，傾到咁上下，我哋要出門口。咁跟住好啦，到落去食早餐，即係我哋會喺個酒店嗰度包埋早餐食噶嘛。咁佢就同我講，佢話：阿 Daisy，我信啦，而家我知道你嗰日講俾我哋聽嗰啲嘢啊。因為佢話頭先我走嗰陣時咧，出門口，佢話聽到個女人把聲話：你好走啦，咁就叫佢。係啊，哇！我都覺得一樣嘢就係點解個廟喺個廟裏邊都會咁多，即係咁勁，即係我覺得係好犀利咯。廟先有啊，係咯，我都覺得係。係啊，你冇理由唔知喎。廟先有。廟係會有，但係冇理由咁多噶嘛。唔係你咁多人去拜，咪咁多人食咯。冇錯啦，你講10萬人去朝聖咁多人嚟食。我哋去嗰度朝聖，即係其實全部係第啲地方嚟，係嗰度係10萬，唔係去一個人民公園。嗰個人民公園好大好靚嘅。咁我哋只不過我哋10零人咧，係住喺嗰個廟上面嘅賓館。咁係啦，唔出奇啊，無主嘅歸廟噶啦，大佬啊，啱唔啱啊？係咯，我都覺得係啊，所以正常噶喎，其實係。正常啊，我又覺得有少少唔正常咯。嗱，如果你正常，我哋聽經咧都會係正常嘅，我知。但係佢哋喺度搞震咧。喂，咁你諗下一間學校啊，都有好學生同壞學生啦，都有啲唔係我啲又唔聽書嘅，你俾經我要聽噶啦，啱唔啱先？我唔一定要聽，我覺得好悶啊，走堂啊。佢淨係留呢個世界上都已經係啲咩噶啦，係咪先？如果佢係正常嘅都走咗啦，係嘛？係咯，即係佢可以唔聽噶嘛？嗰刻我係咪？我想玩下你啊，咁都得㗎，其實。如果唔一定咁乖㗎。咁你都可以咁講嘅。係咯。不過我又覺得，但係佢哋啊，喺我嘅感覺，佢哋冇惡意嘅。係啦，咁好似嗰個女人咧坐喺我張床，佢又係咁望住我，行去邊度望住我，邊笑嘅啫，望住我。即係佢好奇怪，你會見到佢咯，有啲就係話係咪？其實我諗佢知我見到佢。係啦，咁我跟住夜晚個朋友去韞咗我朋友喺裏邊，佢都窗口嗰個都知道我見到佢㗎。係啊，咁我覺得就其實因為嗰間廟都幾陰嘅。係。幾陰㗎，因為喺嗰個山上邊嘅。係咯，又冇乜人咁樣係嘛，所以唔出奇嘅。佢偶然見到人，咪玩下你咯，係咪啊？咁都係㗎。我又想講翻俾你聽，頭先嗰位邊位阿 Jam 係你好，阿 Jam 係嘛？阿 Jam 嚇。阿 Jam，你頭先咪話你有個朋友啊幫人哋做咗一個即係超度咧，佢黑咗好耐係嘛？我話嘅，Evan 話嘅，係啊，阿 Evan 話嘅，我都話俾你聽會係咯，我都試過幫個小朋友做咗一個超度咯。哦。真係黑咗好多年啊！真係咁樣啊？係啊，真係黑咗5年啦。嗱，所以唔好亂嚟有啲嘢嚇，即係個善心係要有。係唔會咯。善心係要有，但係可能要揾一個正途，或者要揾人去街住去做呢樣嘢，唔係話自己做就做啦，係咪啊？可能。其實我嗰次都係揾咗個師傅去幫我做超度，但係都唔知點解，真係好黑㗎喎，真係黑到令喎。係喎。O K，唔知點解。或者佢同你嘅緣分唔夠咯，我覺得係咪啊？我都未必想你超度我啦，又係嗰句咯。都啱就可能有時佢有啲心願未做到。係。係咪先？有啲心願係未做到嘅，咁咪變咗唔 OK 咯。
做嗰陣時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嗰陣時係派去尖沙咀嘅。咁其實尖沙咀嗰陣時咧就差館就唔多。咁我記得因為嗰時咧就有時去 training 或者去派唔同嘅崗位咧。咁嗰度有個叫做舊水警基地啊，你知唔知邊度啊？舊水警基地。咁邊度？而家做咗好似叫做古物係咪？古蹟。哦 ，OK。而家舊水警基地嗰度，差館裏面咧我就唔多覺有，但係咧舊水警基地嗰邊咧就比較多啲嘅，係多啲嘅。咁有時我哋上去 training 啊，或者係集隊啊咁樣咧，就都會有時陰風陣陣啊，都比較多。咁就時間比較短。咁 OK， 咁講翻行邊啊。咁如果行邊嘅時候咧，咁嗱嗰邊應該嗰個叫做信號山公園，你知唔知喺邊啊？信號山公園。唔識。即係摩地道行入去入邊咧，嗰度有個公園㗎。哦，係咪好斜路㗎？信號山公園。咁我哋有一次咧夜晚，就上去咁咗個步，因為有時夜晚嗰度都當年咧嗰啲地方都係啲拍拖聖地嚟，咁所以我哋都會去當更嘅。咁我哋嗰陣時我哋仲用緊小路寶機啊，小路寶。咁我哋有時夜晚咧夜間咧咁上到去，咁我哋有幾次啦。咁我自己同我拍檔咧就親身經歷咧，就係嗰部機咧就有啲聲出嚟啊，有聲出嚟。咁試過有幾次咧，就係我哋聽到就係話阿 Sir 幫我，阿 Sir 幫我咁講。咁我就問拍檔聽唔聽到有人叫我哋？咁佢話都聽到喎。咁望前望後啦，揾個電筒照下草叢啦，有冇嘢啦？冇人或者攣低咗，啲冇喎。哇！後尾發覺咧，原來喺部機嗰度講出嚟，小部機啊，即係小綠寶嗰度出嚟。哦，係啊，信號山公園就即係以前入邊摸咩地台嗰度入邊嗰度叫信號山公園啊？緬甸台上邊係咪？咁啊，跟住咧，哇！跟住我哋嚇到咧，就即係又唔敢打翻台問啦，咁啊快行完，見到冇事就即刻走啦。咁有時嗰部機咧，越夜咧就逼嘅當年咁就會聽到啲聲，有人唱歌嚟聽，有聽過，聽啲有啲女聲喺度唱一啲古舊嘅歌，我哋都聽過。但係會唔會 jam 線咧？有冇可能咁樣啊？因為我即係話係咯 jam 線。唔係 jam 線嚟㗎，淨係有人唱歌㗎，唔係我知，即係 jam 咗另啲台會唔會啊？阿火哥你覺得？嗱，以前個信號咧，其實係有一紮，即係我自己知道咧，係有啲人係特登係玩機嘅，干擾你哋嘅，係玩機嘅。有可能係咁樣嘅。係有可能有，但係咧就佢聽啲先講咧，有時咧都會聽到啲咁嘅聲，我哋都唔應機嘅，我哋都唔應機，費事麻煩嘅，費事麻煩。咁試過，但係仲有一單咧分享埋咧就，我有個同事咧就佢派去水塘嗰度派水塘喎，咁就又係夜班嘅，因為可能唔夠人手啦。咁我哋嗰陣時咧，佢就係坐嗰啲而家有咗多啲巡邏車啦。咁以前佢上水塘咧就係用嗰啲接仔啊，啲吉普車上你都知道。佢就係吉普車上，咁就翻夜間，咁上到去啦，咁翻夜班先，咁冇嘢做啦，咁佢咧就瞓覺喎，咁你諗下一個 Jeep 仔咧，啲吉普車就好細，咁我同佢喺度就6尺高，佢點瞓喺個車度點瞓咧？佢係叻啦，佢瞓個車頂嗰度，咁個車頂瞓覺瞓天光，咁結果咧第二朝，佢竟然成個人喺個車底度，搬咗落個車底度。水塘嗰度，咁呢個笑話係點樣發出嚟？咁跟住佢就話咧，你知唔知啊？今朝早啊，嚇死我啊！我俾一個神運人士叫醒我啊！嗰個阿婆婆咧，嗰個婆婆即係實行山嗰啲人咧，好早去。阿 Sir，你冇嘢，冇事啊嘛？喺地下。哇！我明明佢話係啊，我琴晚係瞓緊，即係上去都係有時都係休息㗎。明明瞓喺車頂啊，Jeep仔裏面太細瞓唔到，咪瞓車頂咯。哇！第二朝起身已經瞓喺個車底度。喂，其實佢咪自己跌咗落地下，然後試翻嚟瞓咋？唔會㗎，因為嗰個接仔咧，我都有坐過。係咩？但係當然啦，我相信呢啲瞓覺事件喺呢而家年代唔會發生。OK， 因為個接仔咧其實咧唔係好大㗎啫。如果你譬如講你係瞓低嘅話咧，正常嚟講你頭同埋腳咧係攝唔到落去嘅，除非你斜角45度角啦嚇，咁慢慢攣下，我有機會入去嘅。如果唔係你當一個人瞓着咗由車頂落到嚟下面，
咁你都有感覺有聲㗎，你跌落地喎，跌落地有聲㗎，同埋嗰個接仔個車頂其實唔係矮嘅，唔係矮嘅，落到去點樣入到去就真係有少少拗頭啫。哦，咁樣。係啊，所以佢行俾人嚇過撞咗一兩次之後，佢以後都話我要調走啊，我唔再行水塘唔上水塘咁啊調走咗。咁呢幾個故事咧，咁本身我自己咧就係有我陰陽眼咧，就我唔係太強，但係咧我有時我感覺到會有一啲好似嗰啲水波影咁樣嘅物體喺前邊咧，咁啲水蒸氣咁樣嘅咧，咁我就知道 feel 到佢前邊係有啲嘢物體咯，一團霧咁樣係咪係？好似啲霧體水蒸氣咧，就煲水咯，水蒸氣咁樣。哦，你會見到咁樣少少叫做實體嘅嘢，先兆嘅嚟嘅，呢個一個先兆就知又見到嘢啦，咁啊？係啊，我只要見到啦，咁我就會行唔行埋去，因為我自己本身有時念經啊，我自己拜佛啦，有念心經，有念一啲即係佛咒咁樣啦，咁所以好多時我自己都增強自己，咁我就嗰啲嘢唔怕。但係我早幾年嘅時候咧，我試過念呢個大悲咒咧，就有時大悲咒我聽啲經講，咁我大悲咒一念嘅時候咧，我淨係好似將自己嘅台咧心機咁樣turn咗去一個頻率啦，我淨聽到佢哋講嘢，聽到。我想問你喺邊度念呢個心經先？屋企。嗱，唔好亂念㗎喎呢啲，即係。係我知，我冇念到。哦，OK。即係你一念咪聽到佢哋講嘢啦。係一念我聽到，即係講我哋啲話，廣東話。咩話都有，好似好嘈雜，有人唱歌，有人講嘢，有幾個人，有時有啲講啲嘢俾我聽，或者係有啲對話咁樣嘅，即係好嘈雜嘅。咁我跟住有段時間，我就跟住冇念到。因為啱啱嗰陣時學佛咧，咁跟住大髀就要念咗咧，佢自己個頻率係會係㗎收到咧就唔好即係唔好念，夜晚真係唔好念。有啲人就只係話喺佛堂念好啲，因為第一有嗰啲叫上司咁啊指點住你咁樣。因為嗰啲經文都係會令到即係靈界嘅朋友會過嚟聽。係啦。咦，咁有冇聽過三把火嘅故事？即係其實我哋譬如講夜晚行必咧所謂嘅咁。係三把火係啊。有冇聽過啊？應該聽過啦。即係譬如講夜晚去到啲好暗嘅地方啊，或者係啲感覺都唔係咁自然嘅地方咧。唔該，帶翻你哋帽。係咯。有冇聽過呢個故事啊？有聽過。係呢個譬如講即係皇冠。係啦，即係年代閃一閃。即係嗱，我唔知個由來係點樣啦，但係又係我啲前輩係咁教嘅。嗰個以前係咪阿 Sir 嚟㗎？咩話？係啊，係啊。阿 Sir 阿 Sir 嚟㗎，自己人啊，自己人係。係啊，咁我哋以前嗰個皇冠咧，就同而家個武即係叫武徽咧，嗰啲鐵器咧，個武徽佢裏面有公仔係唔同樣嘅，因為而家佢97之後咧，轉咗以前嗰個武徽裏面嗰個公仔咧，係另外啲嘢，或者睇翻啲歷史檔案，佢係有啲有個圖案喺度，咁嗰個徽號咧係好強嘅嗰個。以前就係兩隻獅子，如果冇記錯係獅子，而家變咗個紫荊花。咁係啊，嗰陣時就心理作用都好啦，係去到啲陌生嘅環境咧，係真係自不然係會唔該戴翻頂帽，黃氣啊嘛，起碼係而家咩氣都唔知咩氣，係啊，以前好強㗎，佢見到你同埋頂係咯，喂同埋講一句我哋以前下邊咧嗰頂帽裏面咧好多師兄係放咗有啲啲符啊或者護身符，但喺頂帽裏面有好多嘢㗎，好多嘢可以擺，好多嘢，冇錯，係啊，其實我哋頂帽咧放喺嗰啲袋有啲冇錯，因為我哋頂帽咧其實有個空間好高㗎嘛，係啦個空間咁正常以前咧我哋有啲急救包啊，地圖啊，咁當然如果有啲係信仰人咧，可能直情係擺埋啲經啊科啊喺度嘅，係啊，講下咁好笑，原來可以啊，即係好，原來嗰頂帽裏面咧係好多白好多乾坤，好多乾坤，唔係即係行夜必嗰陣時都會驚㗎嘛，嗬，係啊，正常咧，即係佢粉嶺我哋嗰陣時參加 PATU 嗰陣時咧，PATU training 嗰陣時嗰個西貢個天梯嗰度咧都好多。PATU，OK，邊度嚟？PATU 嗱有兩個，我唔知係咪你講緊同一個啦。我記得就係應該係係咪三門仔同埋大美督嗰個 PATU？大美督嗰個 OK，明解。好嗰度我哋有時要上天梯7日嗰度咧，行上去嗰度咧，咁上面全部都係嗰啲，哇！嗰啲山路真係行有阿 Sir 帶隊咧，我哋都行到真係蕩失路，嗰度都好陰風陣陣的。你前夜晚上去咧好多白霧㗎，你夜晚上去咧嗰啲月光曬落嚟咧係好似日頭咁樣咧，你睇到有啲影有啲成，好犀利。但係呢個係一個一定要經過嘅階段嚟嘅，因為呢個係要訓練你嘅膽量，因為始終講真嗰句
人係驚黑嘅，冇人係中意黑暗嘅。但係問題係你做得呢一行嘅話，你要需要克服呢個嘢。如果唔係，你講真嗰句，你點去救人呢？點去巡邏？講翻我自己80年代嗰陣時有一件靈異事件啦。好啊。咁咧就嗰陣時就啱啱就結業，咁啊出嚟巡邏啦。你都係行家嚟喎，師兄嚟喎。係啊，同阿火哥。你好，自己你好。咁啱啱出嚟，咁啊同啲同事行，咁啊我哋負責行嗰個地方咧叫蘇屋村。唔知有冇聽過啦？咁啊蘇屋村咧其實都幾大，依山而建嘅。咁咧就有一個樓宇咧，就係如果住蘇屋村都應該聽過，就都幾猛嘅。係咩嘢？係啊。喺邊度？咁咧就嗰個地方就係即係專門咧就係如果鬧鬼嘅時間咧，嗰層樓就最多嘅。唔明啊，咩鬧鬼咩最多？即係如果有靈異事件咧，嗰蘇村一般嚟講咧都係嗰個出咗名㗎啦，應該咁樣講。喂，俾個字嚟聽下。咁咧就叫做6樓樓。6樓樓。OK， 好，咁我哋就嗰陣時咧就夏天嚟嘅，好熱嘅。咁我唔記得係咪7月啦。咁我哋咧就行到樓下就有本簿嘅，咁啊簽完就上去搭 lift 上去。搭 lift 上去上面咧就有個叫大廳嘅情況嘅。即係有個空間咧就可以望到對面海嘅，咁啊有2張嗰啲石凳俾人哋坐喺度唞涼嘅。咁我哋係上到去，咁啊坐喺度啦，咁啊除咗頂帽，咁啊傾偈啦，傾下咧，咁啊突然間有把女人聲喺度喊得好凄怨嘅。咁我當時咧都唔理啦，咁啊照同我同事咁啊繼續講嘢啦。咁啊講下咧，佢又問我：喂，你聽唔聽到有人喊啊？我聽到喎。咁啊喺呢個時間咧，突然間咧就有一好寒嘅風咧吹埋我哋身嗰度。咁咧就令到我哋咧就毛骨悚然嘅。咁我記得嗰陣時係夏天嚟嘅，冇理由會突然間有啲咁寒嘅風吹過嚟嘅。咁啊，大家就戴翻頂帽起身，咁啊走啦。咁咧嗰啲喊嗰啲聲咧就開始咧就越嚟越近啦。咁好彩咧，我哋都搭到 lift，咁啊離開咗嗰一層樓層咯。但我想問啊，咁喊可能係一個居民嗰啲屋企喊嘅啫。係喺我哋身邊喊。你覺得身邊嘅？係啊，即係把聲好近。應該咧就，如果我哋再唔走咧，應該就會見到嗰啲鬼魂嘅出現嘅。佢想我哋咧就可能幫佢，或者唔想我哋坐喺度阻到佢啦。咁嗰陣時我哋嗰啲帽咧就可能有啲即係辟邪嘅作用。咁係啦，大家都咁講啦，係啊。咁所以咧就戴翻頂帽之後咧就佢就冇再逼近啦。咁我哋就走咗咯。咁點解你話呢一等樓啊，特別呢等樓係咁多呢啲嘢？係因為好多跳樓定係咩原因呢？因為嗰陣時蘇村咧其實都有啲靈異事件嘅，不過咧呢層樓咧就零舍多啊。你舉個例子聽下，有啲咩靈異事件？咁啊，有好多人跳樓啦，同埋啲死咗嗰啲咧死於非命嗰啲啦，咁咧都係多數都係呢一層樓啊。同埋鬧鬼事件咧就層出不窮嘅。其實我哋咁我哋手嗰度咧都聽唔少啊。咁啊，如果有機會再同你分享下啦。我真係好少聽到蘇屋村嘅靈異事件。不過拆咗啦，而家咧都已經係變晒啲新嘅啲屋啦，起過啲層樓。係。OK。起過啲樓層啊。好，你下次整單蘇屋村嚟聽下喎，咁樣好嘛？好啊，好。OK。好。咁啊，上年第二個上年咧就同啲同事去雲南嘅。係。咁我哋就去一個叫大理嘅地方啦。咁咧就嗰個地方咧，要瞓一晚咁先至再去麗江嘅。咁我就同個男嘅團友咧就去一間房嘅。喺個大理嗰間酒店咧叫亞星酒店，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唔識。咁咧一入去咧就有個觀音像咧，就有成3-4層樓咁高啊。咁我哋已經好奇怪噶啦，即係嗰個酒店咧就中空，即係中空咧就係一個中空花園咁樣嘅。嗰啲樓層咧就見到啲樓梯，見到啲房咁樣，但係咧中間咧就有個觀音像啊，好高啊。
咁個酒店黑掹掹咁樣，即係好似唔係好光猛咁樣嘅。哦。咁都知道有啲即係唔係幾乾淨咯，唔係點會有個咁大觀音喺度咯？咁啊跟住入房，咁我就好攰啦，去即係去雲南玩嗰啲日頭就玩得即係多節目啦，咁啊攰啦，夜晚瞓覺。咁我個團友咧就出咗去，咁得翻我一個喺間房度。係。咁我就坐喺張床度睇電視，個電視機隔離咧就係一個嗰啲擠杯啊嗰啲鏡櫃嚟嘅。嗯。個鏡櫃咧就望到個廁所入邊嗰個情況嘅。即係個反射咁樣啦。係啦，即係反映啦，反映咁樣嘅。嗯。咁我睇下電視咧，點解咦個鏡櫃望到個廁所入邊有嘢喐嘅？哦。咁我就即係自然反應咁啊望埋去咧，就見到一個人咧就喺個廁所嗰個窗簾度向上飄咗上去咯。係。哦。但係就我係望到個反應嘅。嗯。係好清楚嘅，好望到，即係望得好清楚嘅。飄咗上去之後咧，咁我就再起身埋去睇咧，就冇咗。直情係人個樣啊，定係？係一個靈體嚟嘅。Okay. 男人嚟嘅。好快嘅啫，1秒鐘到嘅啫嘛。飄咗向上飄咗上去。哦。咁之後再有冇事？跟住我團友就之後翻嚟咧，我就冇再同佢講呢件事件啦，嚇親佢。嗯。哦，咁當然都係。嗰晚有冇嘢發生啊？冇啦，跟住我都好攰，因為太攰咧，咁我就即係其實我都太攰啦，唔理啦，咁啊瞓咗覺，咁啊第二朝先講翻俾團友聽。哦 ，OK。其實咧，有時所謂話見到呢啲嘢咧，即係我個人嘅經驗咧，就係有時唔係話真係喺個眼嗰度睇到嘅，係好多時係一剎那咧喺個腦海嗰度浮現翻一啲嘢出嚟咁樣樣嘅。嗯。咁我嗰個古仔咧就係1998年嗰陣時發生㗎啦。咁嗰陣時我都仲記得係7月嘅時候嚟嘅。咁嗰陣時因為咧就要去英國嗰度係進修啦，咁喺嗰度逗留咗1個月。咁喺期間咧就我仲記得係逢星期三下晝就冇堂上嘅。咁學校就安排咗我哋去嗰啲即係著名嘅景點嗰度參觀下行下咁啦。係。咁其中有一次咧就去到 Lake District 嗰度，咁係湖區啦，咁就係一個出名嘅旅遊景點嚟嘅。咁當時咧就我仲記得咧就係佢哋安排咗咧就係話去參觀一個英國嘅詩人嘅故居啦。咁嗰個英國詩人嚟講就叫 William Wordsworth 啦。咁因為我自己唔係讀英國文學㗎，咁我後來就都係查翻啲資料咧，咁佢係一啲所謂浪漫派嘅詩人咁樣樣。係。咁當時咧就好簡單嘅啫，咁佢有一間白色嘅舊舊地嘅屋咁樣樣，咁嗰個導遊咁啊帶住我哋一班同學啦，咁咪行入去，咁喺走廊度行下，咁呢間房又望下，嗰間房又望下咁樣樣嘅啫。咁嗰陣時其實就完全冇任何嘅期待咧，就話要睇啲咩嘢啊，咩靈異嘢啊，完全冇嘅，個心係完全冇諗過呢啲嘢嘅。係咯，你哋考察啫嘛，你哋唔係靈探啊嘛，係咪先？係啦，冇錯啦。所以有時我係覺得，即係冇 expectation 之下見到嗰啲咧，就可能都仲有少少譜咁樣樣啦。係。咁一路行，咁啊見到有一間房，咁啊我啊自己貪得意啊行入去裝下啦，咁樣樣。間房冇家私嘅，咁啊純粹一個玻璃窗對住出邊嗰啲湖光山色咁樣樣。不過就有一張凳咧，就係背住門口望住窗門咁擺咗張凳喺度咁樣樣嘅啫。咁嗰陣時就好得意嘅，咁啊突然之間就係個感覺嚟講就係話啲毛管豎起咗，突然之間豎起咗嘅。係。咁跟住就個腦海嗰度咧就浮現咗，即係有個人係坐喺嗰張凳嗰度嘅。係一個好潮水，年紀都有翻相當嘅，係好瘦下嘅。咁一個西人啦，咁啊着住一件好似嗰啲深啡色嘅嗰啲中褸咁樣樣嘅。咁佢坐喺度，其實係唔喐嘅，嗰個人係望住外邊窗外邊係喐都唔喐嘅。咁我見到佢隻手就好似攞住支嗰啲類似即係嗰啲唔知食鴉片定點樣嗰啲咁嘅煙槍咁樣樣嘅。咁但係隔離咧，佢有一個女士咧就企喺度嘅。咁個女士着嗰啲衫咧，其實就係應該係古代少少嗰啲英國嗰啲啊，條領就捆咗啲花邊咁樣樣嘅。咁就望住佢嘅啫，都係望住嗰個男士。咁就成個景象係喐都唔喐嘅。
咁我就望兩望啦，咁我都冇乜嘢，我知係可能係呢啲嘢嚟㗎啦。咁我就走翻出嚟就算數啦，咁樣樣。咁因為我唔知佢哋嘅背景，亦都唔清楚㗎。咁但係我喺個心度就諗，會唔會真係嗰個屍人仲未安息，仲喺度咧？咁樣樣嚇。咁於是乎，我後尾落到樓下，咁繼續喺嗰條街度行下啦。咁原來行前少少咧，就係嗰個屍人嗰個墓地嚟嘅。咁我睇得佢嗰個石碑咧，咁原來咧，佢同另外一女士咧就撞埋一齊嘅。嗰位叫做 Mary Wordsworth 咁樣樣，應該係佢太太嚟嘅。咁所以其實我見到嗰個，正如你頭先所講啦，係咪一啲殘餘記憶啊？抑或佢真係仲未安息，仲係好留戀喺嗰笪地方咧？咁呢個我就唔清楚啦。不過就純粹係睇到呢啲景象啦。但係你話睇啊，定係真係你話喺個腦裏邊收到呢個信息咧？你因為唔係肉眼見到噶嘛，係咪？係啊。係定唔係話？肉眼係喺個腦海裏邊嘅嗰個 picture 出嚟嘅。嗱，如果係腦海咧，我覺得係可能一個殘餘記憶嘅，佢投射咗俾你啫。可能我都覺得唔係靠眼睇嘅嘢，係啊，因為即係眼嗰啲係啲光反射入折射到我哋眼啊嘛。但係佢如果係一個靈魂嘅，其實佢唔需要透過光嚟同你溝通，佢直接喺個腦度影幅相就得啦，即係好似腦電波咁，直接同你個腦電波溝通，其實冇經過你隻眼嘅。就我自己覺得係咁咯。係啊，我諗兩種可能有機會兩種嘅，即係如果嗰個真係唔係靈體，只係一個記憶殘餘記憶喺嗰個地方，或者佢哋因為太耐喺嗰個地方咧，係嘛？佢亦都有佢哋嘅磁場一路可能已經留低咗喺呢一度嘛。咁同你通到嘅時候咧，呢啲係記憶俾個腦裏邊你picture到佢。但係靈界我相信真係有可能係真係實在出現嘅，因為大家都聽到好多噶嘛，有機會 touch 到你啊，係可以咁樣。我覺得係兩種方向。都唔出奇。你而家呢一種，我覺得係一個記憶上面佢俾到你呢個信息嘅，可能會咁樣。都可能係。因為你肉眼見唔到嘛，問題係咪啊？係啊。OK，不過都幾得意啊！你證實到係啊嘛，你再見翻。後尾我查翻啲書啊，嗰啲係佢個樣嚟嘅。OK。